我係高俊賢。我係潘嘉怡。我係鄧成咯。好啦，咁其實我哋嘅創作意念咧，係希望咧由小培養呢個節能觀念。咁我哋嘅目標咧係小學生嘅。咁咧，我哋係主要係通過一啲實驗同埋一啲多媒體嘅輔助。咁實驗有咩用咧？實驗係個實踐啦。咁多媒體只係俾個輔助，令到我哋更加學習較順暢啊，更加有效啊。咁點解我哋加入 3D printer 呢個元素啊？咁 3D printer 呢個元素咧，係希望佢哋可以將佢哋創作作品印出嚟。咁你喺腦裏邊你點諗都係天馬行空，點諗都得㗎嘛。但係你唔可以印出嚟。當你印完出嚟之後，你可以改良件作品，完成一件更加好嘅作品。咁我哋咁多種能源係揀咗風力呢種能源啦。咁我哋陣間會由淺入深咁樣講解下。咁點解我哋會話由淺入深咧？咁我哋第一步咧係會叫佢砌出嘅模型個 3D 唔係個風力模型出嚟嘅。咁點解要佢砌出嚟咧？係希望佢砌由實踐呢個過程當中可以明白到，例如呢個零件有咩用，加埋上去係有咩用。咁第二步我哋會俾啲風葉佢哋估俾佢做一啲估嘅，即係譬如風葉嘅大小啊、角度唔同咧，都會影響到其實整體佢得到嘅電能嗰個效能嘅。咁希望佢哋喺呢個步驟之中估到啦。咁第三步咧，咁佢經過第一步同第二步之後咧，佢應該對風力係有個初步嘅概念嘅。咁佢印出到佢嘅自己作品出嚟咧。咁點解我哋係話由淺由深咧？第一步，佢係只需要根據我哋小冊子一啲指示砌出嚟係非常之簡單。第二步，佢係喺佢教科嘅知識上面，相信佢係未學過一啲風葉嘅知識啦。咁小學生對於一啲空白嘅知識嗰陣時，佢咪發揮佢哋嘅嗰個思維能力，再明白。咁係咪更比較難咧？到第三步，到佢真係咪學到嘢再創作出嚟呢一步，相信係最難嘅。咁佢哋學習嘅過程之中係一定會有一啲困難啊，一啲即係唔會較順暢，同埋你學嘅時間內嘅效能咪更好咧。所以我哋有本小冊子啦，同埋一啲 QR code 連接我哋提供嘅多媒體嘅教學短片，去俾佢輔助學習，令到佢更順暢同埋更有效能嘅。咁大家見到呢本小冊子啦，咁小冊子當中我哋係提過我哋嘅有我哋實驗模型啦。咁 QR code 碼咩用咧？咁 QR code 碼就係我哋提過係會連結到我哋一啲嘅教學嘅短片嘅。咁啲教學短片上面咧係一啲廣東話嘅配音啦，一啲支援啦。咁我哋提到係我哋會俾啲楓葉佢啊，所以係我哋有啲楓葉嘅圖檔可以俾你利用翻 3D printer印翻出嚟嘅。咁評判可以睇下我哋嘅小冊子先。咁我哋我頭先提到嘅實驗模型影片啦。咁依家就為個評判就點樣組裝呢個模型啦。咁而評判就可以打開第5頁，就係清楚表達到教材裏面包含嘅組件嘅。咁而首先咧就要將呢一個就係風車嘅底座啦，就要將佢放喺最底，因為係要承接住唔同嘅塔身啦。咁首先你要按照住風扇嘅高度啦，而去調節嘅。咁例如呢個風扇，我哋就測試過係3層已經係啱啱好啦。咁所有組件都係由 3D printer 編出嚟啦，除咗顯示器同埋發電機之外，同埋電線，而所有都係由 3D printer 編出嚟嘅。咁3層就將承接住發電機嘅，然後就將發電機嘅底座就組裝上去，跟住就將發電機組裝上去呢一個底座上面。之後評判後面會見到發電機後面有條電線嘅，咁而教材套裏面當中亦都有條電線，咁而佢兩邊係唔同嘅，後邊有黑色依面係我嚟組裝喺顯示器後邊嘅，咁就將電線組裝喺顯示器嘅後邊，而另一邊就要組裝埋發電機依邊。咁未完成嘅，咁而最重要就係呢一個風車軸。如果冇呢個風車軸，係成個模型係組裝唔到嘅，因為呢個係我嚟承載住
風葉嘅其中一個最大嘅元素啦。咁就將佢組裝上去發電機嘅支，然後做張風車葉。咁成個組裝模型就可以完成啦。咁其實主要目的就係希望小學生可以藉住組裝呢個過程，就從中學習到風力發電機嘅原理同埋結構嘅。咁小冊子上面嘅第5頁咧，就左下角就有一個 QR code 嘅。咁我哋可以利用手機上面嘅 QR code reader 咧，就對準個 QR code。跟住就會有我哋啱啱所睇嘅短片㗎。咁呢個我係頭先提過嘅，我哋嘅俾佢嘅電腦圖檔啦。咁你話小學生你叫佢，我當初提過要叫佢，希望我哋畫到出嚟啦。咁冇理由你叫小學生用個軟件畫出嚟係一件冇可能嘅事，佢哋係未學過㗎嘛。所以我哋都係特登拍咗條教學短片，可以令到佢哋可以畫到翻嘅個風葉出嚟。係咪一定係4個頁嘅？其實4個頁咧，其實喺我哋資料搜集中咧，4個頁咧係唔係風力發電嘅風車，係可以提升到最效能。咁點解我哋唔敢做咧？我哋希望佢哋可以發揮嘅創意，嘗試下用翻3個頁，唔好跟足我哋4個嘅步驟，就係希望可以發揮佢哋嘅嗰個思維能力同創意，去製造一個更有效能嘅風葉出嚟。咁我哋係有廣東話配音啦。咁其實小學生，咁你叫佢睇啲文字齋睇，好無聊噶嘛。咁佢哋咁樣睇到都唔想學啦。所以你係有啲廣東話嘅配音，可以配合翻一啲唔同程度嘅學生，同埋從而增加佢哋嘅學習興趣。咁我哋而家示範下我哋嘅作品先。咁而我剛才我組嘅組員就提合到有3個嘅步驟同埋3個嘅階段啦。咁而第7頁。評判可以打開第7頁，就係第一個實驗。咁我哋分咗3個實驗嘅。咁而第一個實驗就係砌個模型啦。咁而由於時間關係，已經組裝咗完成㗎啦。咁工作紙上面，咁小冊子上面亦都有工作紙啦，係方便同學可以測試完之後，就將佢哋得到嘅數值，然後寫喺右邊呢個嘅空白位置上邊嘅。咁而首先依家就測試下啦。咁而第一題就係講，如果風一靜止嘅時候，佢究竟會有變化呢？而呢個顯示器亦都會有變化呢。咁而評判可以見到，佢中間嘅數值係代表焦耳，而入左上角嘅數值係代表伏特嘅。熄咗，我唔差嘅。咁如果風車靜止嘅，如果風葉靜止嘅時候，佢嘅數值咧係會等於0。咁如果開動咗風扇之後，佢嘅數值會唔會有唔同呢？咁一定要對正中間啦。如果佢有角度偏差嘅話咧，佢個數值亦都會有所唔同。嗱，評判可以見到風葉即將就轉動啦。咁而佢嘅數值亦都會有所唔同嘅。咁而其實呢個實驗咧，就希望小學生就有3個目的嘅，知道。第一個目的就係希望由組裝過程之中得到知道佢嘅結構啦，同埋原理。而第二個就係希望知道原來風葉轉動嘅時候，風葉轉動嘅時候會經發電機再經電線就去到呢個顯示器之中。而最後一個目的就係希望知道如果風力越大嘅話，佢個數值會唔會唔同呢？咁就係希望同學就可以對風力發電機有最基礎嘅認識。咁而第二個實驗就喺第10頁嘅。第二個實驗就係希望就比較。咁就我組個組員就講有多媒體嘅輔助啦。咁而 QR code 碼亦都有一個係我哋預先設計嘅圖檔，就俾同學可以下載落嚟並打印。
咁由於時間關係已經打爛咗唔同㗎啦，咁依家就測試下佢哋會唔會有所唔同啦。咁首先試下一個比較最細嘅先啦。嗱，最細呢個咧係直情個屏幕可以見到係推到好前都係轉動唔到嘅，因為佢嘅大細同大細啦，而可能就轉動唔到嘅。咁而家就試下一個比呢個大，其實佢哋兩個咧係一樣嘅，佢哋兩個只係大細唔同，其實角度同埋個楓葉嘅形狀亦都係一樣。咁而評判可以見到啦。呢個嘅效能，甚至比呢個效能亦都好。咁其實呢兩個有咩分別呢？其實就係個角度嘅問題，佢角度問題都會影響佢個轉速嘅。咁呢個實驗就係希望同學就可以藉住測試啦，就對風力發電機有更深入嘅認知，進一步嘅認知啊。咁而第三個實驗呢，就係我組員講最難嘅一個部分，就係自行去繪畫一個 3D 楓葉嘅繪圖，就係用一個Profile Invent 嘅程式就去繪畫一個 3D 繪圖啦。咁而呢個程式就係專係畫一個 3D 繪圖嘅。咁而一陣間就會為大家示範一次點樣去繪畫一個 3D 嘅楓葉啦。咁由於時間關係啦，就費事畫咗前面嗰啲，我哋已經預先設計咗楓葉嘅帽啦。咁首先，只要同學就係畫佢嘅楓葉嗰個形狀同大細就可以啦。咁而呢個程式就好好噶啦，佢會計晒所有角度，計晒所有數值嘅。咁只要你撳一塊面啦，咁上面會見到佢係有唔同嘅欄係出現咗嘅。咁而我哋只係需要用直線呢個工具同埋曲線呢個工具嘅。咁首先就撳曲線呢個工具，然後喺長方形嘅角位就咁行。咁評判會見到有條直線啦，咁就喺其中一個位置撳一下，然後就喺一個位，咁下邊會出現咗一條曲線嘅。咁你就可以藉住呢一條曲線就繪畫一個覺得係比較好嘅一個楓葉啦。咁如果評判話，咁如果想改形狀點呢？咁亦都係呢個工具嘅，但係佢隔離有個箭嘴，就係撳第三呢個工具，跟住就撳呢條曲線，就會出現咗好多正方形，就係佢嗰個標點啦。咁而評判就可以任意拉翻啦。咁就為小學生就可以設備一個自己認為效能最好嘅一個楓葉。咁而剔咗之後，你會見到有個視窗出現咗。咁呢個係因為你未連接直線啊。咁如果你想要補翻啲嘢嘅話咧，就喺呢個圖層嗰度撳翻，跟住你見到喺呢個位置係需要連接直線嘅。咁就係當啱啱包含嘅直線工具啦。咁然後要將佢連接一齊，咁成個楓葉嗰個帽先可以完成嘅。咁然後咧就係需要加厚啦。咁點加厚咧？就係撳上面呢一個嘅加厚嘅功能啦。咁係唔可以就咁打個5嘅，因為你係要打個負字，因為你係要佢喺後邊嗰度伸延啊。咁如果你冇打個負字咧，佢後邊咧會出現咗長方形嗰個啱啱嗰個帽嘅，咁就需要改翻嘅。咁如果唔改咧，佢嘅效能亦都會唔同啦。咁如果評判問，咁如果我畫咗一個之後，另一個會唔會畫得唔一樣呢？咁係唔需要擔心嘅。咁你只要需要係撳翻呢個面啦，然之後用翻上面呢個工具，成個拉翻，然後撳 Ctrl+C， 咁就可以複製咗呢一個嘅圖案啦。跟住就撳下一個面。咁但係你唔可以撳 Ctrl+C 喎，你撳 Ctrl+C 咧係佢就會擺喺度，然後你係轉唔到 Ctrl+V 嘅，佢係會移唔到位置嘅。咁你係需要右擊啦，然後撳下邊呢一個掣嘅，然之後先可以任意去隨動。咁然後亦都係加厚呢個功能啦。
咁只要如此類推就可以完成呢個楓葉㗎啦。